呢度我屋企門口，哎呀，嗰頭總裁企住嗰頭呢，佢就係養鴨嘅。我自己企住呢度呢，就係養雞個。嗱，啱先嗰個人佢仲話幫我批灰，我有米批灰嘅呢，我間屋我就唔俾雞鴨住噶啦。我去溝仔佢唔理我，溝仔我都要有能力，有米我先可以溝噶。去溝仔啊！你以為嗰啲靚仔戇嘅？靚仔你都要睇，你要有米喺手，佢咪容易到手咯。冇係啊，長江波嗰度啊，長江波啊！你哋識唔識點讚啊？啊，陰公佬咁多人，點解好似機器人咁講？啊，我都冇明白點解咁多人都好似機器人咁樣。冇出聲個，阿小明你係咪俾我電閪暈咗啊？啊！讚嘅咧就手機右下角嗰個拇指啊，按住佢就好多讚個，好多讚。羅定窮仲係增城窮，羅定同埋增城都唔窮，我窮，知嘛？啊！增城係我第二個家鄉啊，邊度都冇窮啊，我窮啊，啊！我娘家羅定邊度？長江坡啊，長江坡嗰度啊。長江坡你去旅遊，你必須要經我屋企門口過，知冇知啊？係冇錯。要家乜時候啦？季尾計嗰啲葉得唔得啊？啊，嗰啲葉啊，葉得唔得啊？啊，嗰啲葉啊。荔枝茶就有，荔枝樹就有，阿華姐啊，喺島嗰邊呢就幾時都咁熱鬧噶，我都冇明白點解嗰邊冇人打字噶喎，真係咁冇喐都冇喐一下個，明明好多人噶，但係佢都冇打字個。荔枝江有冇啊？係啊，冰佬，冇錯啊！妖，差啲你又報咗我屋企嘅電話，報咗我屋企嘅個門牌出嚟啦。你去過我第二個家鄉？我第二個家鄉喺增城喎。你去羅定300公里，我第二個家鄉喺增城啊。我而家就喺增城咯。係啊，而家喺增城啊。除咗踎喺增城，我仲去到邊度啊？係啊，落雨飄下咁樣。你新塘上來先30公里啫嘛。咁你新塘嘅你都屬於增城係咪啊？新塘唔係屬於增城咩？唔通屬於東莞？係啊，溫生。唉，成個直播間最閪醒你咯，仲整個門牌號18號出嚟，陰公咯，咪係咯，你新塘過來麗城，我喺小柳何仙姑嗰度啊，冇啊，我喺嗰邊就冇得啊，我喺嗰邊冇人點讚，冇人傾偈個，真係好鬼靜個，你都係增城窮人。妖，你又問我增城窮就羅定窮，一聽話新塘嘅你哋窮得邊度去啊？你一聽啲新塘都最有錢個，啱返咗外家返到嚟啊！係啊，外家返到嚟啊！你哋識唔識點讚啊？識點讚就幫我點讚啦！手機右下角嗰個拇指按住佢。好多讚噶咯，伸個發財手出嚟幫我點啦。好啊，冇問題啊，冇問題噶。肯定係返外家噶啦，唔返外家點得啊？我肯定返外家噶啦。嗱。你哋如果來到增城嘅大把地方玩啊！嗱，
我哋呢度都好多人旅遊㗎，你以為啊？風扇，風你個屎忽啊！我攞嚟充電㗎，我手機充電㗎。阿孟哥啊，謝謝你啊，孟哥啊，你要會聽我們廣東話啊，阿孟哥。哎呀，你不會聽廣東話我就頭痛㗎啦。多謝晒啊，華姐，得啦，唔使乜嘢㗎啦。風扇喎，我風扇係攞嚟插住手機個電嘅。嗱，你啲人以為我得閒個頭捧住部風扇，我同你講，我話你聽，我呢部風扇呢，佢攞嚟充手機電嘅。